玩手竿喎，係嘛？你睇落好後生嘅，估唔到最近真係好多年輕人出嚟跳舞。今次呢兩個見到佢玩緊手竿添。睇住啊！唔該晒水哥，玩手竿啊！係啊，唔得人哋嘅，知唔知我邊個啊？係啊，我哋啲 fans。梗唔係啩？我見你玩手竿，可能估到啦，我都識玩，第一次玩。學下咯。驚唔驚出鏡啊？驚唔驚出鏡啊？今次呢條片呢，總共係到去一次就係短膊，一次就係長膊，咁長短各扣一次。終於都有啦，嘿，都係石上大條，有啦，石上啦，哎呀！記住石唇就唔好徒手解魚，最好攞個鉗，再攞個夾。雖然我又未試過俾佢吉到，但係聽講真係有機會有人闖嘅。哇，大一套喎你，即放啦，個肚咁大啊嘛，通常釣到上嚟都係啲細細條嘅先會大肚，好似呢條咁啊，佢一大肚就好明顯嘅啦，石狗公。咁長膊就係得啱啱嗰啲啫，就真係比較少嘅。咁之後第二日就去咗呢個短膊嗰度。呢一種天氣啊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咁可能25、26度，跟住又有啲雲咁樣可以遮住個太陽。但係後來啊，我發現到呢，我冇帶樣好重要嘅嘢，就係我頂帽啊！我冇咗頂帽嘅話啦，根本就夾唔到嗰個攝錄機嗰個扣落去。我諗好多釣魚佬都好似我一樣，成日都會帶漏依樣帶漏嗰樣，所以出門口前真係要睇清楚。咁今日相對嚟講，啲魚都唔算太開口。我釣咗成個鐘左右先釣到第一條。咁都釣到一條好耐冇釣過嘅火點啊！因為而家啲水嘅水溫咧都唔算話太暖，可能得嗰22、23度，火點就唔會太開口嘅。相比起夏天嗰陣時啊，咁當然你又唔可以太熱啦，因為啲魚咧就好麻煩嘅，太凍又唔開口，太熱又唔開口。咁呢條都有少少 size 啦，起碼都過手板嘅。咁今日又帶到個養魚箱過嚟嘅，咁所以可能就養一養住先啦。最近都拍唔到啲咩，哇，好似爆晒成個箱啊咁樣嗰啲片，次次都係得嗰幾條，做唔到嗰個滿載而歸嗰個效果。樓梯一直都冇反應，咁所以我就轉咗去另一邊啦。其實呢個位置我知道一直都有一群魚喺度，不過就好少去玩佢嘅。通常可能真係好冇乜口咧，我先至會喺呢一個位度釣。一陣條魚上到嚟，你就明白點解我會咁講。
不過就呢個換味性質嚟講，其實喺呢個位釣嘅話呢都幾爽。你見我支竿頭係咁都俾佢扯落去。呢條仲要好聚手添，我諗起碼都應該有斤幾，可能斤半左右啦。我諗，因為如果可以就咁起到嘅話呢，都1斤內其實可以就咁成支竿起上嚟。咁你就咁睇嗰個竿頭同埋你嗰個手感，你就知道呢條究竟可唔可以就咁起。因為如果你就咁起太重嘅話，支竿會斷嘅。冇計啦，我真係相對比較懶，我係唔會帶撈機嘅。其實我淘寶買咗個撈機嘅，但係始終我又想像唔到我要拎住個撈機，跟住喺啲石度周圍咁行走。咁我又未試過吸取到啲咩教訓，就哎呀，因為我冇帶過撈機，所以呢條呢我就起唔到咁樣樣。我又未遇到過呢個問題，咁所以我就未有嗰個動力去帶。可能他朝有一日我因為咁樣甩咗一條魚啦，咁可能我就會好後悔，咁然之後就會立志以後都要帶撈機啦。咁暫時都未遇到呢個情況。咁遠距離，大家可能未必睇得清楚究竟係咩魚。咁呢條魚就基本上就好多釣魚佬都會驚噶啦。呢個 size 係真係驚人嘅。由於個 cam 離得太遠啦，咁所以係完全冇任何嘅聲響可以錄到嘅，咁所以呢段我直情瞄咗佢啦。呢一條雞泡都算係我嘅記錄雞泡嚟嘅，未試過釣到咁大條嘅。始終岸邊大極有個譜嘅，冇上次嗰班小朋友釣到嗰條咁大。跟住都係同一個位啊，又係釣到條大 size 嘅，呢條冇啱啱嗰條咁大。咁所以話點解唔想喺嗰個位釣呢？因為嗰度應該係有個雞泡竇喺度，勁多條雞泡喺嗰度呢，瘋狂咬嗰啲生蝦呢，就嘥鬼晒。始終我都唔想一直都淨係留喺呢個樓梯位嘅附近。咁所以都行出咗去啲外面少少嘅石頭釣，唉，個鏡頭一唔錄呢就出事啦，又唔帶鏡頭夾喺個帽度呢又出事啦，釣到條紀錄嘅，真係好遺憾啊！呢一次同條魚嘅博弈嘅片呢，就真係影唔到，淨係可以影到呢條鑑賞啊，度下 size 嘅片俾大家睇。不過 anyway 咧，咁就可以釣到破紀錄嘅魚咧，都開心嘅。咁始終都好耐冇釣到咁大條啦。同條魚博弈到最後咧，拉到條絲嘅時候，支竿就斷咗啦。好彩拉到條絲先斷，咁都唔心痛嘅。淘寶貨都係2嚿水左右。個 cam set 唔到。放生，再見。你又幾乖喎！你都咁乖嘅，拜拜。後來我發現條魚大得滯，令佢好屈就喺個箱入邊。
亦都係時候要升級下啲裝備。喺釣到嗰條斑之後呢，我都再嘗試咗釣咗大概個零鐘度都冇後，咁所以就決定最後放生埋條魚就直接走啦。我唔知佢係咪大肚啦，不過算啦，又唔係好等住食佢，咁所以就放生佢啦，做下功德啦，當係。拜拜。多謝各位支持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